芥末螺絲蝦如果做錯咗呢一步，你放幾多芥辣都冇用，做出嚟一啲芥辣味都冇，蝦肉又老又唔入味。今晚自己一個人食飯，同你哋講得清清楚楚。嗱，咁今日呢個蝦咧，唔好俾佢名嚇親啦。實質咧，佢一啲都唔辣嘅，老人同埋細路哥都好中意食噶，而且咧做法好簡單，而且真係好好味。處理螺絲蝦第一步就係要剪晒佢啲手手腳腳，會拮到嘴嘅地方全部剪走佢。有強迫症嘅可以挑一挑佢嘅內臟，不過呢一步我覺得可有可無。如果唔挑嘅話，下個保留得更加全面。今次我哋要幫螺絲蝦開肚，開肚嘅時候唔好捉住螺絲蝦嚟篤，鉸剪會篤到自己隻手，好危險。我哋應該放佢喺砧板上邊，咁樣篤一下落去再剪開，咁樣就穩陣好多。跟住我哋一定要吸乾水分，防止一陣煎嘅時候會彈油。接落嚟我哋準備第一種汁醬，呢一種汁醬係攞嚟入味同埋煮熟啲蝦嘅。2羹豉油，1羹蠔油，半羹鹽，適量嘅胡椒粉，再嚟啲糖嚟和翻個味。今次買嘅螺絲蝦牛乸咁大隻，冇咁易熟，所以我就加咗2殼水。如果你哋買啲細細地嘅，1殼或者1殼半咁就得啦。芥辣經過加熱，佢就會變得唔辣，只會留低芥辣本身嘅香味。但係如果加熱得太耐，連香味都冇埋，就算你成支放落去都係冇。嗱，芥辣方面可以大膽落，再嚟多1羹半嘅生粉。加半殼仔嘅水，呢個邏輯就係先將啲蝦入咗佢應該有嘅鹹鮮味，收汁嗰陣再用呢個芥辣芡嚟包翻住啲蝦，咁樣裏裏外外都有味。蝦螺和之前拍一拍生粉，我哋用中火煎一煎佢，時不時傾側一下隻鑊，等蝦頭嘅部分都可以受到熱。翻面之後，如果大家有黃油嘅話，可以放啲落去，黃油絕對係呢一道菜嘅點睛之筆。然後我哋加大量蒜蓉，蒜蓉一定要多，蒜蓉越多越好味。依家一炒佢啲蒜香味馬上爆發，2種香味同啲蝦互相交融。剛剛整嘅第一種汁醬淋落去，冚蓋用中細火焗佢2分鐘左右。如果啲蝦係細隻啲嘅話，就唔好焗咁耐。跟住我哋大火收汁，收汁收到咁樣，我哋再將剛剛嘅芥辣芡打落去。呢一度就係成道菜嘅重中之重。汁倒完落去之後，馬上關火停止加熱。最後滲一紮蔥花落去裝飾一下，馬上出鑊。咁樣做嘅螺絲蝦肉質 Q 彈又入味，汁醬更加係緊緊包裹，一啖咬落去幾種香味互相充斥你嘅口腔。今晚自己同自己食飯，一個人睇翻屬於自己嘅動畫片，一邊食一邊嗒一邊睇。呢一隻酒入口輕盈，配翻呢個有少少刺激嘅芥末螺絲蝦真係啱晒，自斟自飲都唔會悶。5年嘅基酒飲起身頭痛唔會影響第2日上班。各位兄弟，我哋一齊乾杯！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